佢都幾多湯汁喺入邊嘅，唔係平時喺街出邊會食到嗰種小籠湯包嘅味道嚟。我哋會揾到間房。我覺得台灣啲麵膜都幾抵買。咁我又未飽喎，嗌多個拼盤好似就啱啱好。Hello 各位，我已經嚟到台北啦。之前我喺 Instagram 嗰度問大家估我今次去旅行會去邊度呢？淨係得一個觀眾估到我今次會嚟台北，大家都估我會去日本邊度。其實都唔係，今次呢，我係會嚟到台北呢度旅行嘅。咁我今次呢，就入住咗呢一間喺西門町嘅德立莊酒店。咁其實德立莊酒店咧都唔係啲咩新鮮事嚟㗎，可能好多嚟台北旅行嘅朋友咧都已經住過呢一間酒店。咁今次咧我揀呢間酒店純粹係因為佢好近西門町呢個站啦，一出個捷運站咧已經差唔多嚟到門口咁滯㗎啦，所以佢真係一個地理位置非常方便嘅酒店。加上之前有朋友推介過我住呢間酒店，就話啊其實真係都幾方便。咁我今次咧就想試下，如果你係想揾一間真係好近捷運站、地理位置真係要超方便嗰種酒店咧，今次呢一間酒店咧可能就會啱大家啦。完整嘅酒店開箱陣間先同大家睇睇。而家我 check in 完酒店，近地喺西門町度揾啲嘢食先。今次我諗住2度挑戰梁山泊小籠湯包。上一次我一場嚟到食唔到，今次希望可以試得到啦。我哋今日嚟食呢一間西門町嘅梁山泊小籠包。如果大家上次有睇過我嘅台北篇嘅話咧，應該都有見到我嚟過呢一間小籠包嘅。但係上次咧我嚟到就網門釘啦，因為佢已經落咗場，我哋就食唔到。佢好似係話營業到下晝3點，跟住先落場。但係其實佢賣完咧，佢就會收鋪。其實跟住我哋都係點零鐘嚟嘅，不過今次我哋嚟到咧就啱啱好趕得切，差唔多係隊尾。跟住我哋嚟到咧，老闆娘就問我哋幾多位啦，同埋要幾多籠小籠包。咁佢 mark 低咗之後咧，大概數住仲有幾多籠。後尾我見我哋後邊好似有4個女仔嚟排隊，之後好快佢就已經截咗籠啦。幸好趕得切個尾聲，我哋食得到。其實佢呢度嗰個菜單都好單一嘅，主要就係淨係賣1款小籠包啦，跟住其餘可能有少少酸辣湯、粟米湯同埋有個豆漿，咁就係得咁多噶啦。所以一嚟到呢，佢就問我哋要幾多籠小籠包，咁一籠呢有7粒嘅。通常佢 mark 低咗幾多籠小籠包之後呢，其他嗰啲就可以等到埋單先至再加。不過我發現今次嚟呢個小籠包已經加咗價，明明好似之前睇 menu 嘅時候呢，我記得係95蚊一籠，但係而家已經加價加到110，因為有啲套餐嘅。我今次呢就加咗個黑糖豆漿，頭先老闆娘講呢個豆漿係佢哋自己磨嘅豆漿嚟嘅，咁我飲過都幾好飲。佢只係得1款豆漿嘅啫，佢已經講到明呢係微甜啦，同埋係凍嘅豆漿。因為今日天氣好熱，所以我都想飲個凍豆漿嘅。不過我發現其實好多人呢會自己買珍珠奶茶過嚟飲，淨係食小籠包。小籠包嚟到啦！原來坐低咗咧都要等幾耐佢先至會上菜。咁我呢個小籠包咧，一客有7個嘅。佢會有個咁樣粉紅色嘅碟仔咧，俾大家裝醬料嘅。咁佢有醋啊，有豉油啊，有薑絲咁樣，即係都係啲傳統食小籠包會有嘅醬料啦。但我發現佢呢度啲薑絲咧同出邊嗰啲唔同，佢真係好 raw， 用手切，有大有細，有粗有幼。平時喺出邊見到通常好完美一條條好幼身，差唔多長度噶嘛。咁佢呢度咧就係唔會理會佢個尺寸，隨便切嘅薑絲嚟嘅。而家試食，佢都幾多湯汁喺入邊嘅，好似佢好大粒，但係都仲係我可以一口食晒嘅尺寸嚟嘅，好食嘅。但我唔係好明嗰啲人覺得好驚為天人嘅位置喺邊度。即係佢都係一個好食嘅小籠湯包，但係我又覺得好似未至於哇驚為天人，真係要排成個鐘頭隊嚟食喎咁樣咯。佢個豬肉味都幾香嘅，同埋食得出佢嗰個上湯咧有一個獨特啲嘅調味，即係唔係平時喺街出邊會食到嗰種小籠湯包嘅味道嚟，真係呢度比較特別啲嘅味道。同埋我有少少覺得佢個醋唔係我平時食開嗰種鎮江醋，我覺得係一種調咗味嘅醋，反而我覺得好似個醋又爭咗啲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佢係好食嘅。
同埋我覺得以價錢嚟講，110台幣可以食到7個小籠包，我覺得以香港人嘅物價嚟講都幾低息啊！今日我畢竟排隊都排咗成大半個鐘，我哋先至入座。我覺得排隊嘅時間比較長咗少少，因為時間就係金錢啊嘛。如果你覺得排隊嘅時間就會嘥咗你去其他地方嘅時間嘅話，咁可能就未必值得咯。如果佢排隊時間唔使咁長嘅話咧，我覺得可以一試嘅。佢因為啱啱出邊嗰度截咗龍啦，跟住我哋見到佢動咗個牌出嚟，咁佢要去到下晝5點咧先至再做晚市嘅。同埋我發現咧，原來佢呢度係逢星期1、2、4都公休。好彩我今日係星期3嚟到，如果唔係我又會摸門釘。如果大家想嚟食嘅話，真係要 mark 清楚，因為3日公休嚟講都好容易撞鐘。另外都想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嘅設計品牌 Mumble。除咗一啲常態設計嘅物仔之外，我哋都推出咗一啲限定款。限定款特別喺襪頭嘅位置做咗拼金銀鯊嘅設計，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去我嘅網店度購買，支持一下我嘅設計。而家同大家返嚟德立莊酒店度睇下，酒店而家有好多嘢咧都已經改咗做自助式，包括係 check in 同埋 check out， 出房卡所有嘢都要自己做。大堂放咗好多部電腦 ，check in 嘅過程跟住指示做咧都好快，大概1分鐘左右咧就做完噶啦。成個過程唯一嘅困難咧就係要 search 翻自己個 booking 資料。我試過晒入名啊、電話啊、booking 號碼，最後原來係就咁入個姓氏先至揾到。行李都係自助寄存嘅，佢有一個行李房咧係每日朝早7點去到凌晨12點先至會開放。如果行李擺過嘢嘅話咧，就會額外收費。房入面大概有150個行李位左右，如果 full 咗嘅話咧，就可能會擺唔到行李啦。特別要留意翻個鎖咧係自己入4位數嘅密碼，一撥條鎖匙就會上鎖噶啦。可能有唔少人唔熟悉呢一個操作咧，結果我見到有好多空格都俾人鎖咗，用唔到。上到客房樓層咧，我就遇到一個小意外，我差啲以為自己入咗結界，我竟然揾唔到自己間房啊！明明個指示係寫住287至291號房，但係288竟然憑空消失咗。咁288喺邊啊？因為287至291噶嘛，我係288嘅喎。咁288喺邊啊？佢連290都冇咗喎，即係唔係佢單雙數咁樣嘅？係咪喺嗰邊啊？但係佢呢度又寫288喺嗰邊。我哋會唔會揾到間房啊？我終於揾到我間房啦！因為啲指示全部都係錯嘅，跟住我行係唔會揾到。我哋頭先就喺呢一度入咗嚟，就喺呢個 area 嗰度兜嚟兜去都見唔到288究竟喺邊，跟住一路行，一路行，原來我哋間房288喺呢一度，但係佢個指示係完全唔關事嘅。而家同大家做個 room tour 先。咁我哋今次住呢個德立莊嘅雙床房，因為我哋 book 嘅時候咧已經得翻呢一個房型啦，咁所以我哋呢一個房型係冇窗啦，同埋係2張單人床。其實一行到入嚟門口咧，張床其實已經近乎貼住門口咁滯噶啦。咁床咧就對住電視機，跟住再行入少少咧，已經係廁所同埋浴室啦。但係出乎意料，佢有浴缸喎。我原本以為呢個房型係得企缸。呢間房都真係一眼睇晒㗎啦，連個 mini bar 都喺床隔離。咁 mini bar 咧就有2支水啦，下邊就係雪櫃仔，睇下個雪櫃嘅容量先。同日本嗰啲差唔多大細啦。不
不過今次嚟到住呢一間德立莊酒店呢，聽講已經冇以前大家住咁好咁舒服啦，因為佢好似喺2025年開始呢，就完全唔再供應任何酒店嘅日用品啦，即係包括牙膏、牙刷啊、沖涼啊，所有嘢呢，佢一早就已經 send 咗 email 嚟呢，叫我哋自己準備嘅，同埋飲用水呢，佢都淨係會喺第一日度提供，第二日呢就已經冇㗎啦，要自備嘅。咁所以好似好多用品方面咧都要自己 prepare 嚟咁樣，咁就冇以前咁方便。不過雖然佢 send 咗 email 嚟話俾我哋知要我哋自備所有日用品啦，但係我頭先睇個廁所咧，佢喺淋浴嗰個位隔離咧，其實都有沐浴露啦同埋洗頭水提供嘅。如果真係冇帶嘅話咧，其實都會有呢兩樣嘢。但係牙膏、牙刷嗰啲咧就真係要自備啦。今次我想行下台灣嘅藥妝店啊！呢個係咩啊？舉藥啊！呢個係，幾得意喎，幾靚啊個包裝。係營養補充品嚟嘅，即係有啲可能係有鈣啦、有鎂啦、膠原蛋白同埋葉黃素咁，每一款就係代表咗唔同嘅成分。我想睇下啲台灣出嘅藥妝，但唔係好識揾。我見啲人好似話呢個粉撲好用，買啲返嚟試下。有好多台灣出嘅貓罐頭，今次我諗住嚟台灣都係買啲貓罐頭返去。有俾動物飲嘅雞精。因為寶雅好多人，我唔係好揀到嘢。之後我就去咗另外一間藥妝店康士美，佢喺正我住嘅酒店對面，有成3層樓高，營業時間仲去到夜晚嘅11點，最啱就係返酒店之前去行下啦。呢個 Kimi 我之前喺日本都有買過佢嘅化妝品，但後尾我發現原來佢係台灣牌子嚟，所以今次嚟到台灣就可以買啦。原本我見到佢包裝好日系，我以為係日本牌子嚟嘅。原來係台灣牌子，我用開佢嘅胭脂咯，我覺得都幾好用。我啱啱又買咗嘢啦，我買咗呢個係 highlight 嘅粉嚟嘅。而佢只係240台幣，即係60蚊港紙，我覺得太平啦，所以我就買咗呢個。佢仲有第二個色嘅，但我覺得呢個色淺色咗少少。另外一個好多人推薦買嘅就係呢個 Dr. Wu 嘅杏仁酸，佢而家推介緊呢個18% 嘅杏仁酸，係好高濃度嘅。咁可以緊緻毛孔啦，即係退除你啲粉刺之外，仲可以收毛孔。咁杏仁酸係好有效嘅。咁但係因為佢18%咧，可能適合進階少少用。咁我會買翻8% 嗰隻入門級溫和啲嘅杏仁酸。1%，呢個就18%，即係呢個就係個酸成分多啲。如果啱啱開始用，可能用過少啲嘅。台灣好多呢啲安瓶系列嘅保養品。呢個我的心機面膜好似係好多人買，諗住買嚟試下。佢而家做緊299，仲買1送1，咁我可以試2個。一盒佢有4塊嘅，咁呢個係保濕啦，呢個可以淨翻，可能試下呢個。呢個系列又係好多人講買嘅，因為佢啲名好有創意。例如呢個係叫做前男友超後悔潤澤保濕面膜，佢每一款都有個名嘅。佢呢個都係299一盒。如果想揾啲係台灣成分嘅面膜，可以買呢一個牌子。佢全部都係一啲好台灣嘅成分嚟嘅，好似呢個係台灣山玫瑰啦，有啲珍珠薏仁啦，好中式嘅。同埋而家好多面膜都會做買1送1，其實藥妝店成日都有買1送1，所以我覺得台灣啲面膜都幾抵買，嚟到可以睇下。自從上次我嚟台北飲咗幾間手搖店都失望之後，今次我嚟台灣之前特登揾咗幾間評價唔錯嘅嚟試下。我諗住試多幾間俾大家參考一下。第一間要試嘅就係喺我酒店附近有分店嘅萬波。
今次我參考咗萬波嘅必飲 Top 5名單，試咗一杯白柚烏龍。本身佢係中秋推出嘅季節限定，但係因為太受歡迎咧，已經變咗長期都有嘅招牌啦。佢招牌咧就係呢個白柚烏龍。我見頭先排隊嘅時候咧，前面嗰個女仔都係嗌呢一款，咁我都嗌咗呢個味道。飲落咧佢有啲果肉嘅，個柚咧都唔會話好酸，但係我覺得佢個茶味好似唔係好足夠，略嫌係佢個烏龍茶味唔夠突出。飲落去嘅時候咧，飲得到佢哋有啲柚子嘅果肉喺入面嘅。但係始終可能佢都唔係純果汁沖出嚟嘅茶啦，飲到佢會有啲果汁糖水嘅味道嘅。不過以佢75蚊有一個大杯嚟講呢，我覺得 OK。我哋啱啱咧就去咗金武門嗰度揼完骨啦。咁我哋個 package 咧係 Klook 上面買嘅，咁我哋每人咧係260蚊港幣左右，咁就可以按75分鐘同埋包咗10分鐘嘅粥湯時間。我見佢現場大概個價錢都同我哋喺 Klook 買差唔多，但喺現場入去 book 嘅話咧，咁佢得70分鐘按摩嘅啫。但我哋喺 Klook 度 book 咧，咁佢就係1個鐘零15分鐘，即係有75分鐘嘅。咁佢會當住你面開始按摩之前咧，俾個秒錶你睇，就話啊，我哋而家開始計時啦。咁所以咧係絕對唔會揸流攤嘅，即係同埋我 feel 到個75分鐘佢係每分每秒都真係按緊咯，係好俾力嘅按，所以我覺得75分鐘係啱啱好嘅。因為再多嘅話咧，可能按嗰個會冇力，我都會受不了，因為佢真係好俾力去按。幫我按摩嘅師姐真係好有實力，一嚟到嘅時候咧，咁佢叫你瞓上張床，佢哋已經會問你邊啲地方需要加強。咁我就同佢講話想加強膊頭同埋背脊啦，跟住佢咧會一開始幫你按咗需要加強嘅部分先，之後再按全身咁樣嘅。有時你 feel 到佢隻手喺你個皮膚度停留，好似揾你個穴位喺邊咁，跟住佢就一按落去就會按中一啲你好痛嘅位。有啲位咧，我覺得唔知係咪特別弱或者唔夠肌肉咁啦，按落去真係好痛，但係係嗰種痛完會好爽嘅痛，所以我都幾推介呢一間按摩店嘅。跟住按完之後咧，咁佢會有一個少少嘅茶點，可以飲杯茶，然後有啲鳳梨酥啊，同埋應該係綠豆糕咁樣，成個服務啦，成個流程啦，我都覺得好舒服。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嘅話咧，我將啲資料擺喺資訊欄，大家可以撳入去 Klook 條 link 度睇下。而家咧，我哋按摩完咧就行咗過嚟西門麵店。咁呢間鋪頭咧係開24小時嘅，所以好多人喺度排緊隊。我哋而家咧就排隊入去食，但係咧個堂食嘅位咧係好細嘅。啱啱咧我哋要同人哋搭台先可以一齊食啦，所以我好尷尬，唔係好拍到。而家因為對面終於走咗，咁我可以開始食啦。咁我哋叫咗一個豬腳飯啦，一個牛肉麵啦，同埋仲叫咗個小菜係豬頭皮。個豬頭皮咧食落，其實我覺得好似香港會食到嘅分體。嚴格嚟講，好似冇乜調味咁嘅，但係咬落去嗰個質地好似分體咯。個味道其實都幾似，我覺得係咁樣嘅。嚟到西門麵店咧，佢最出名咧就係黯然豬腳飯，係咪黯然豬腳飯？佢最出名嘅咧就係燒雲豬腳飯，所以一定要食佢哋嘅豬腳。咁佢可以揀飯啦，或者揀麵線都得嘅。咁我今次因為叫咗牛肉麵，所以就叫多個豬腳飯。咁豬腳咧，佢可以有4個部位可以揀嘅。咁可以揀腿褲啦、中段啦、皮啦，同埋半筋半肉嘅。咁我哋揀呢個咧係腿褲嚟嘅，因為我覺得食豬腳咧一定要食肥先好食嘅。太近蹄嗰啲地方，我覺得淨係得骨頭，我就冇咁中意。所以今次肥都要食呢個。佢呢個豬腳真係幾好食喎！我原本以為咧佢叫腿褲，即係佢係一隻豬腳頂啲肥啲嗰部分啦，中段就係再低啲啦，然後蹄就係再低腳仔嗰部分啦。咁我諗住佢肥呢個位咧應該係貴啲先啱啦，但係又唔係喎。佢呢個反而係咁多個部位之中最平嗰一款，呢個係135台幣一碗。我覺得個豬腳好細，個煮到咧真係好腍啦，同埋個膠質出晒嚟，係我中意嗰種好腍嘅豬腳嚟嘅。但我唔知係咪咧，因為我冇揀到加多汁啦。咁佢個白飯真係白飯嚟喎，冇乜豬腳嗰啲滷汁擺落去喎。我原本以為係可以好似有少少滷肉飯嘅感覺，即係好多汁嗰啲飯嚟噶嘛。但係佢係白飯咯，呢個係少少美中不足。下次如果我食嘅話，我應該會揀加汁喎。另外咧叫咗個牛肉麵。佢呢個牛肉麵嘅牛肉咧係好實滴滴嘅質地嚟嘅，咬落去好似同我之前食過嘅所有牛肉麵都唔係好同。你見我咬咧要咬好
好多下，跟住佢咬得斷佢。但係佢食落咧個牛味咧係重嘅，同埋好似有少少筋位咁爽爽地嘅，即係佢唔係硬嗰種筋，佢係爽嗰種筋。個湯咧唔係嗰啲冇包煮出嚟嗰種牛肉湯嘅味道嘅。佢只係清嘅牛肉湯，食到好濃係蔬菜煲出嚟嘅牛肉湯嘅感覺。麵就係普通呢啲幼麵啦，咁佢呢個牛肉麵咧要250台幣一個嘅。我覺得以台灣牛肉麵價格嚟講咧，佢唔算係平。味道嚟講，我覺得係一般。睇下嚟緊落嚟呢幾日，我哋會揾到間再好食啲嘅牛肉麵。啱啱食完個牛肉麵同埋個豬腳飯，覺得好似食咗陣風，唔知食過啲咩，所以嗌多咗個豬腳拼盤。因為頭先個飯好似得好少肉咁樣，轉眼間就已經食晒。我覺得佢個豬腳飯白飯嘅比例同佢嘅肉係唔係太成正比，啲肉應該係2啖就已經食完咗，但係我仲剩翻好多白飯，咁我又未飽喎，嗌多個拼盤好似就啱啱好。我見好似有啲人都係會自己加多個拼盤，我見到人哋嗌，我忍唔住都嗌咗。咁我呢個拼盤咧就會有我頭先講，即係豬腳飯有4個部位可以揀嘅嘛。佢好似有講過係3個部位，咁但係究竟係咪咧？我而家無從得知。嗌呢個豬腳拼盤咧冇得揀係咩部位啦，咁佢咧就會係用幾多人份咁樣去劃分。咁我就嗌咗240台幣嘅1人份。咁我哋頭先揼完骨咧，就過嚟食呢間西門麵店啊嘛。先嚟到嘅時間大概係10點半左右啦。咁超多人排隊喎，加上佢呢個堂食個空間咧，其實你見到咧，真係得幾張台，係好少位嘅。咁係要搭台啦。我諗我哋都排咗成半個鐘有多先入到嚟嘅。但係而家嘅時間係11點9啦，出邊就好似冇晒人排隊。而家我都唔使搭台，同我哋搭台嗰2個人走咗之後，我哋張台都俾我哋佔據咗。咁可能如果要食嘅話，就唔好揀10點零嗰個時間嚟咯，真係好多人。下一站我將會去永康街同埋師大夜市附近行下。其實除咗 shopping 之外，呢一區都有唔少好嘢食。今次我試咗一間米芝蓮必比登推介嘅老字號，唔想錯過嘅話，記得要留意下一集啦。大家有睇到嚟呢度嘅話，記得俾 like 同埋留言話俾我知。未訂閱嘅朋友請訂閱我嘅 channel，仲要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 啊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